翻一啲雜嘢啦，係啊。咁我哋首先咧就想講呢啲貼紙先啦，因為呢啲貼紙好靚啦，咁啊睇你哋有冇興趣話即係會要咧，係如果有興趣要咧，可以喺下面留言問幾錢嗰啲嘅都可以。我諗大約12蚊一張啦，係啦，就係咁嘅啫。跟住就可以收集嘅，首先咧收呢個先啦，係一個花生嘅擦膠啦，好得意嘅，未用過啦，好耐，差唔多而家中一定中二，即係好幾年前啦已經係。咁依家sell 翻做10蚊啦，好嘛，10蚊啦，sell 10蚊先。跟住兩個 Care Bears 啦，咁就收20蚊啦，夾清冇15蚊啦，15啦，夾清得翻呢兩個，15兩個買晒就28蚊兩盒啦，好大嘅28蚊一個本身。跟住有呢個啦，呢個爆谷糖咧好好食嘅，其實而家 sell 翻15蚊啦，好好食啊真係。跟住就 Memo Book 啦，我所有 Memo Book 咧都係絕版嘅，同 Made in Japan 噶啦。呢度啊寫住 Made in Japan， 絕對唔會係寫 Made in China 咯。係，咁有兩個 pair 啦，入邊唔同啦，色都唔一樣。跟住呢本啦，都係寫住 Made in Japan 啦。好靚嘅。呢啲細本嘅 Memo Book 咧，就 sell 翻做15蚊啦，15蚊嘅絕版咯，15蚊係超抵咯，冇得再平咯。呢本都係 Made in Japan 嘅，同埋呢啲 Memo Book 咧冇得賣㗎啦。跟住呢一個啦係兔仔嚟嘅，都係寫 Made in Japan 嘅。跟住有呢個係咪妙妙啦？好似係。咁呢個啦 Made in Japan 啦，跟住佢有個文本一樣嘅啫，係啦，都係寫住 Made in Japan 啦。跟住呢兩個啦，小啤象好靚㗎，其實成本咯。係啊，你睇到啦，應該就係 Made in Japan 嘅標誌。15蚊係超抵啦，呢啲 Memo Book 細本。跟住呢本啦，咁呢一本咧就 Made in Korea 嘅，都係絕版嘅嗰個。呢個卡你中意嘅話就可以全部變寫住 Happy Birthday 嘅卡嚟嘅，咁收翻咗8蚊啦。跟住呢一本咧係咁樣揭開嘅，咁呢一個咧我啱啱黐住咗啦，睇唔到，我媽唔見到，但一定唔係 Made in Japan。係啦，呢全部都係15蚊一本嘅，跟住就大本啦，有呢一本嘅大口仔，呢個係真係台灣啦，唔同嘅。跟住。呢個拉食冇寫咯，但係我唔知啊，但係喺香港啊，係啦。跟住呢本啦，好靚啊，係啦，都係 Made in Japan 嘅呢個，基本係打橫㗎啦。跟住呢個啦，就打直嘅，同 Apple 款一樣啦，即係嗰個意思一樣啦 ，Apple 白雪公主一樣嘅啫。咁呢兩本係都係重複，即係一樣啦意思。係啦，咁都係 Made in Japan 同埋 Made in Japan 啦，就係咁啦。跟住呢本係 Stitch 啦，呢個都係 Made in Japan 嘅，喺度。我可以呢個 show 入邊嘅嗰啲黐實晒就唔開啦。係啦，如果呢本 Stitch 咧冇人要，我自己 keep 翻㗎。咁樣啦，仲有貼仲有張貼紙送嘅。係啦，等陣先。跟住呢一本啦 ，Cinnamon 啦，跟翻 Made in Japan 啦，好靚嘅，有閃靈靈嘅。跟住本 Kitty 啦，咁呢個黐實咗啦，就唔係自己，我就想費事開啦。Made in Japan，呢個係Japan Only 㗎，記得係，睇下先。唔係呢本唔好，睇下先，好似唔係，好似係呢本先係，不過係。呢本就寫 Made in Japan 就唔係 Japan Only 嘅。係啦，咁呢個就唔方便開啦，因為黐實咗啦，唔想整爛 package。跟住呢本係咁樣嘅。咁呢個咧有埋嗰個 Samuel sticker 啦，係真係貼紙嚟㗎啦。咁就Made in Japan 啦 ，for sale in Japan only， 係啦，日本限定嘅，淨係喺日本先 sell， 其他佢唔俾其他國家 sell 嘅，淨係俾自己國家 sell 嚟啫。因為呢本都係嘅，有 Samuel sticker 啦，又係 Made in Japan for sale in Japan only 啦，呢樣日本限定啦。咁呢兩本咧係喺日本買，我見翻嗰隻動物園咧喺日本係。咁呢啲即係香港嗰冇買啦，更加上一折再版啦。咁呢啲大本咧，全部20蚊一本咧，好大，真係好抵，好抵。呢個貼紙
extra 啦，幾張啦，不過唔係成沓，除非你買好多啦，送一半或者三分一或者三分二俾你都得嘅，係啦。咁咧 part 1集嘢去到呢度啦，咁希望你哋幫手清啦，記住一定要自己 cap 圖啦，如果唔係我唔當你冇落過單啦，即係你 WhatsApp 我揾得咁樣嘅意思，記住自己 cap 圖啦。